緊啲咩啊？佢話今日我嚟咗 SS2 食 SS2 雞飯，好難接復開檔啊！一年見開一日啫，我同你講嗱。真係。你睇個叉燒你知啊，3層啱啱好，比例啱啱好，愛多冇少，愛少冇多。哇！一啖咬落去我都唔知咩味啊！嚟我試下先。好，睇下你食到嘅滋味點樣樣。放下啲辣椒落去。好。味道如何啊，先生？你聽到個啪啪聲脆脆冇？哇！佢嘅一層皮燒得啱啱好，咬佢脆皮唔單止，你仲喺度用嗰種咁嘅話，咬佢嗰陣係一世做煙都抵啊！哇，先生，睇你嘅感觸好深喎。我睇下呢個叉燒。好好好。睇下佢個汁咁都啱啱好，唔會多唔會少。佢又冇太甜又冇太結，極品。好正。你有冇先生有冇諗過投資啊買機飯啊咁啊？投資買你上嚟。